大家好，我係阿蚊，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介紹一個 hand cream 一個 body milk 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 Capri 嘅園丁味啦。咁佢陣味就好清新啦，好似花園咁嘅味，就有啲樹嘅味道，咁我就好中意嘅。咁呢個係100ml啦，就價錢唔係好記得，但係過百嘅。咁佢個開口我就唔係幾中意啦，因為咧佢個開口太大，咁每次擠出嚟都會太多。咁因為佢貴啦，我就覺得都幾肉痛下。但係咧，佢呢個真係皮膚係好快吸收到啦。呢個係即係好即時見到嗰個資源嘅效果，但係佢就唔係好持久咯，我覺得。咁呢個就係妮維雅嘅加倍淨白修護乳液。咁佢咧呢個係雜莓味，都係好香嘅。佢就話自己係有呢個 UV protection 啦，但係佢冇寫到任何防曬度數同埋嗰個 PA 值嘅。咁呢個係有成75ml 啦，但係呢支係10蚊嘅啫。但係呢支係嗰100，佢係佢哋 ml 係爭25嘅啫。咁同埋其實我覺得呢一個個持久度係勁過 Capri 嘅，但我真係好中意 Capri 呢一陣味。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就係咁多啦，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。